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Alien Camel Creative 嘅 Goodwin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en Camel Creative 嘅 Max 啊。今日好開心啊！我哋旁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 private chef 咧，就係阿算啦喺我哋當中嘅，歡迎阿算。歡迎 Nice to meet you。係啦，阿算咧俾咗一個好深刻嘅印象我，佢整嘅嘢食咧喺傳媒喺 social media 擺出嚟咧，全部都係好靚、好靚、好靚、好特別，而且咧基本上咧係一件藝術品嚟嘅。啊，我亦都留意咧，阿算咧，你係會為到一個顧客去 customize 一個 recipe 喎，係點樣 customize 咧？多數我都會選擇去同嗰個客人會有一段長時間嘅 conversation 嚇，我想聽下佢個故事啊，聽下佢個內心世界啊，當然知道佢有啲咩嘅 allergy 啊，唔同嘅之類嘅嘢，唔同嘅口味，係啦，同埋我之後我都可以 create 一個 dish 咧，希望食咗佢會感動嘅。咦，咁真係好獨一無二。我聽聞咧試過有一次咧，你為個客人咧度身訂做咗個菜式，但係佢突然間咧可能有啲際遇改變咧，你即刻咧就話呢味菜式唔啱你，要改變一樣咧係啱佢個 vibe 嘅菜式，係咪啊？之前都試過啊，好獨特啦，咁所以咧食你嘅嘢咧係好獨一無二。真係咧，其實咧好真係令人十分嘅期待嘅，即係大家如果係睇過晒阿算咧喺佢嘅所有嘅做過出嚟嘅影過出嚟嘅菜式啊，同埋咁高嘅 customization 嘅料理啊，哇！真係流晒口水啊！啊，算你好似嚟緊好似有個 event 喎。係啊，嚟緊1月24號，我亦都會有一個嘅品嚐菜單嘅一個嘅 event，即係成晚嘅流程係會有9道餸嘅嚇，咁由第一道開前菜一直去到最後甜品。咁亦都係為咗係嗰一日而去設計出嚟嘅，所以係淨係會嗰一日先有，咁之後就唔會再有噶啦。Very good， 所以咧每一道嘅菜式咧都係只此一次嘅啫，咁啊所以快啲聯絡阿算，下面咧就已經有佢嘅資料啦，所以快啲同佢聯繫。咁另外唔好錯過咧 Alien Camel 2026年1月30號晚咧嘅特別嘅 Premium Private Event 啊，話明係 Private Events 啦，你將會咧係收到啦嚟自 Alien Camel Creative Max 同埋阿 Goodwin 啦係特別嘅邀請，咁當你收到嘅時候唔好錯過呢個機會，記得嚟參加啦。到陣時見喎，到時見你啦。OK， 拜拜。哇，係喎，Goodwin。今次咧，我哋 Premium Private Event 獨特之處咧，就係將會同54樣合作。我哋咧個餸菜將會同54樣嘅啤酒咧做 pairing 噶。大家好多時候咧，可能趁紅酒白酒去用餐咧就多啦，未試過啤酒咧。係啊，今次嘅啤酒咧有好多唔同嘅味道，究竟咩菜式咧係會襯托到佢咧？呢個咧係賣個關子先。如果大家想試下咧，記得嚟參加我哋嘅 Premium Private Event 啦。入邊仲有好多元素啊！記住同我哋聯繫，你就會知道咧呢個節目咧係幾咁係多元化嘅。大家記得啦 ，scan 前面嘅 QR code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咁就可以獲到更加多嘅資訊噶啦。希望到時見到你啦，到陣時見，拜。